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想分享一下咧，其實我以前喺外國讀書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疑惑㗎。大家會覺得咧，外國人比我哋 Asian 啦，我哋亞洲人咧，其實咧佢哋衰老得比較快嘅。咁其實點解兩邊嘅差異啦，同埋咧有些生活嘅細節咧，其實我需要留意嘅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如果你哋對被動式收入有興趣，從而賺健康、時間同埋收入嘅話咧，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係你嘅會計師 Yanni。好啦，咁其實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哋吸糖太多。咁其實咧，我以前咧喺外國生活嘅時候咧，我係比而家係肥，我諗七 kg 度啦，7 kg。我翻嚟嘅時候脹㗎，咁咧同埋咧啲皮膚好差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食糖食得太多啦。咁其實嗰邊啲雪糕咧，即係行過間都係類似哈根達斯嗰啲啦。哈根達斯點解咁好食咧？糖多奶多。咁同埋佢哋啲甜品咧，都係佢哋冇紅豆沙嗰啲比較低糖，豆腐花嗰啲比較低糖嘅甜品冇㗎。佢哋食嗰啲全部都係Apple pie 啊，或者係啲蛋糕咧，係哇！你見到都即係 Asian 覺得嗰度咁甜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咧飲，譬如我哋去快餐店咁樣咧飲嘢咧，其實佢哋個飲食習慣好唔好就係咧，其實佢哋飲咧係一個咁大個 cup 俾你啦。咁你飲完就自己再浸啦。咁其實換言之咧，不經不覺咧就飲咗好多糖啦。如果大家飲得糖多咧，就會有個糖化反應。咁咩叫糖化反應？其實咧，糖咧會破壞你嘅 collagen 骨膠原蛋白。其實上次都講到啦，骨膠原蛋白點樣出嚟㗎？其實你就咁飲骨膠原咧，本身佢嗰個結構太大啊，人體吸收唔到，就真係一定要係食維他命 C 再加蛋白質啊嘛。但係其實糖咧就好容易破壞我哋嘅骨膠原，咁所以咧好快就會有皺紋㗎。所以你見到兩幅圖，嗱呢個係我哋識嘅荔枝啦，呢個係一個佢都係得30幾歲嘅一個女明星啦。咁其實大家都見到一個分別嘅一樣嘢咧，其實糖咧就會咧增加自由基嘅產生嘅。咁自由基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佢會破壞我哋嘅細胞㗎，咁令到咧我哋其實好容易會睇落去比實際年齡比較老。今日分享少少嘢俾你聽咧，其實咧呢個 example 我都舉過好多次嚟嘅，就係有一排咧我係唔食正餐咧，就淨係食零食，因為其實咧我係諗住唔食正餐自己會瘦，咁點知不知不覺咧就食咗好多零食啦。咁好啦，零食裏面最多嘅咩？糖同脂肪。好啦，糖咧，即係譬如我上次都講嘅，其實就係我食糖食到係已經係不受控，即係咧我由放工翻屋企到翻到屋企嗰段路咧，中間可以經過好多 7-Eleven 啊、惠康啊，我係特登繞過去，一定要買包餅啊，食完之後唔夠再食啊，我真係跟住再翻屋企食杯雪糕，嗰下其實去到嗰行我已經好驚啦，呢個第一樣嘢。咁好啦，會有啲咩情況咧？我個肚成日都好脹啊，其實係成日好似想放屁又放唔出啦，咁所以成個肚咪好谷谷地咯，咁好唔舒服啦。咁其實係因為咧你啲糖咧促進咗嗰啲菌咧做咗個 respiration 就呼吸作用，令到佢不斷喺度出嗰個二氧化碳啊，令到你成個肚成日都脹地咁樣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首先我諗中醫角度大家都知啦，其實我之前乾咳啦，咁其實我一直都唔好啦，即係好耐之前乾咳一直都唔好啦。我每一晚都會飲一杯加咗糖嘅檸水，咁我係不斷咁好似當水飲咁樣啦，咁好似好健康嘅檸檬啊嘛。咁點知咧，其實咧呢一樣嘢令到我好多嘢都即係譬如我咳好唔到啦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個炎症啊，即係我係食到隻腳好痕，我隻腳好敏感嘅，即係好快就知道自己係出咗事嗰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奉勸大家咧，盡量去戒糖嘅，戒甜啦。咁如果大家譬如你今日咧，你食完飯一定要飲杯真奶咁樣嘅話咧，其實有個人教過我嘅，其實你首先飲真奶之前咧，第一樣嘢你70% 甜。一杯嘢70%，7成嘅甜，跟住每一次飲都係飲7成嘅啫。其實你咁樣咧就已經跌咗5成㗎啦。咁慢慢再將糖咧減就落去。而最後一個 tip 即其實我亦都睇過啲文獻咧，其實如果你今日想戒糖嘅話，首先你要增加翻你蛋白質嘅吸收，因為咧其實你增加咗你嘅蛋白質嘅話咧，其實咧你耗糖呢一個情況咧就會有所好大嘅改善㗎啦。本公司咧其實咧有蛋白粉啦，其實咧有9種氨基酸嘅，咁亦都有綠茶、朱古力味同埋原味啦。平時咧我都會講，咁我嗰陣時會點咧？譬如咧我都會加啲冇味嘅朱古力粉啦，即係唔甜嘅朱古力粉啦，或者加啲
生果落去咧，blend 埋一個飲咧，其實好好飲啦。咁其實咧，當你飲完之後咧，成個早餐已經都幾飽㗎啦。咁所以咧，當你蛋白質咧可以升翻上去嘅時候咧，你糖嗰個意欲咧就會大大減低㗎啦。如果大家咧對我哋嘅 product 咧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㗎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